各位朋友，大家好啊！今日我哋嚟到咗清遠嘅華新高學，受校方嘅邀請啦，我哋嚟到咗呢度一齊去參加一個校園嘅開放日。跟住我鏡頭過嚟，我哋一齊睇下哋呢個學校日復一日嘅變化啦。我哋嘅華新高級中學有40個教學班㗎喎，你睇呢一個就係我哋嘅一個標準課室啦，幾舒適，幾闊落啊！仲有中央空調㗎喎。嚟到我哋嘅校園開放日話，一定要睇下我哋學校嘅硬件功能啦。我身後就係我哋學校嘅實景圖啦，你睇我哋有好高檔嘅木地板嘅籃球場啦，亦都有我哋學校嘅恒溫泳池啦，係有我哋學校嘅圖書館啦。圖書館過後係有我哋最高檔嘅一個學校嘅餐廳啦，呢啲都係我哋學校嘅一個實景嘅一個功能圖嚟嘅。最關鍵嘅可能係好多家長好關心啊，就係我哋學校嘅一個宿舍啦。我哋學校宿舍咧，每一個宿舍都有空調喺度嘅，一個電梯嘅一個宿舍綜合樓嚟嘅。各位朋友，校園開放日我哋就參觀到呢度啦。你睇好多學生咁源源不斷咁嚟到我哋呢度嚟參加我哋嘅校園開放日啦。需要報名嘅你，或者係上嚟參觀學校你，快啲過嚟睇下我哋嘅華新高級中學啦。